睇下珠海嘅樓係幾咁近澳門，嗱對面咧就係澳門嚟嘅，直望住澳門觀光塔。國際煙花景啊，都可以隨時喺屋企瞓住就睇到啦。咁呢一度嘅話咧，200零萬就可以攞低一套珠海灣仔口岸嘅精裝3房喎，而且業主呢度咧仲係豪裝咗50萬嘅裝修俾你嘅。嗱，咁我哋先睇翻呢個98方嘅3房2衛嘅戶型嚇，呢度一入門咧係櫃做好咗，呢度有個書房。咁我哋在呢邊嘅話咧，嗱，仲有個客廳、廚房，廚房呢邊仲有個生活陽台㗎。嗱，咁呢邊嘅話咧，就會有個主人房，主人房咧就帶主位嘅，然之後咧一樣係可以睇到澳門煙花景嘅喎，瞓住就可以睇到。咁呢邊咧就係一個客房同埋公衛。嗱，咁樣嘅一套房，以往喺呢啲咁嘅口岸物業嘅話咧，你冇400-500個咧，你都攞唔落嚟嘅。咁依家200零萬你就可以攞低噶啦，全款嚇，我自己係有興趣嘅朋友點我頭像。